時間上 run 單純想做但做唔到嘅嘢啊，又好似還好嘅，因為可能今次點樣形容咧？因為即係多謝主辦方嘅邀請啦，咁有呢個 show 啦，咁所以我哋今次呢個做呢個 show 嘅形式都係即係唔會話我哋會需要點樣形容？即係因為今次呢一個演唱會啦，呢個演唱會係新濠影會主辦方客戶邀請我哋兩個嘅組合去做啦，咁所以如果想有香港場嘅話咧，就要喺香港會有主辦方或者客戶邀請先可以做2.0嘅，如果唔係冇啦，即係大家都好清楚啊，即係好 real， 即係我哋公司唔會無啦啦咁開2.0嘅，即係講真嘅，咁所以咁但係講真啫，即係我純粹係一個人嚟嘅啫，即係咁即係嘛，即係都冇會無啦啦噶嘛，咁所以公司角度就係、如果真係哇，好似真係好多人想睇喎，咁可能係有機會，唔知啊，真係咁，但係今次就絕對係好多謝即係主辦方澳門呢邊請我哋做呢件事啦，因為本身都唔會有咁嘅機會。咁所以我哋今次嘅去度嘅時候嘅主要嘅着眼點，因為我覺得呢種同度自己 concert 好唔同嘅個感覺，係咁所以即係大家絕對有自己嘅歌要唱，咁但係都希望就係想有翻一啲嘅合作俾大家睇到，或者大家想睇嘅嘢咯。咁所以都個 run 得我哋都滿意嘅，係咁所以。但係如果你話遲啲再有機會，會唔會又有啲咩其他嘅，或者即係如果真係香港定咩，咁就到時再算啦，係啦，咁就希望到時再俾啲有機會嘅再俾，因為我哋都中意俾啲驚喜大家睇到嘅，係所以都知道即係仲有好多 fans 都係冇嚟唔到呢度睇啊，咁所以係咯，大家如果覺得呢個 show 好睇嘅，就將啲片全部散發出去，俾大家知道有幾咁好睇啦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咁就。希望再有機會俾大家睇到啦，喺其他地方，係啦。好，喺呢個時候對面。